呢隻馬喺度扮緊斑馬喎！哇，出嚟啦！哎呀，捉住咗啊！都係人頭湧湧嘅。呢位咧就係牛油蛋糕啦，呢隻係咩嚟㗎？似牛同豬嘅混種喎。味道濃烈啊！介意嘅話呢，歡迎收睇《魚堅日記》，我係 Niki 仔，我係堅叔。今日同大家嚟到呢個小岩井農場啊，位於岩手縣嘅，距離盛岡最近嘅小岩井農場啦。我哋快啲睇下入場券係幾多錢呢？大人係800N，小朋友呢係300N噶。估唔到台灣人係最多噶，我哋快啲幫香港貼多幾個 sticker 啦。係咪？はい、どうぞ。Thank you very はい、 much。thank you so much。一入咗門口已經見到藍天白雲同埋一大片草地啊！正望前邊嘅呢，就係岩手山啊！呢度呢，好清楚咁寫咗呢一啲嘅體驗啦，同埋一啲設施嘅時間。例如呢度咧幾個定點時間啊，咁就樓上啦，呢個係坐拖拉車噶，留意翻得4個時間噶，同埋係土足日先有啦。咁跟住咧牛舍嘅探訪啦，仲有咧呢個餵羊嘅表演啊，都係得2個時間啫。呢個都係餵羊，不過咧係自己餵羊嘅體驗啊，又係2個時間。咁仲有咧製作牛油嘅教室啦，咁只係土租日嘅啫。呢啲呢咁定點嘅呢，大家就要注意翻啦，唔好 miss 咗啊！呢3個呢都係付費體驗嚟嘅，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。呢度都有啲車仔可以搭咯，如果懶懶地唔想行嘅話。入門口嘅左手邊呢，已經見到呢個手信區啦，同埋餐廳。然後呢，望到呢有幾座嘅建築物喎，咩嚟㗎？就係咧製作牛油嘅地方啦，同埋牛奶館嘅。呢度係牛奶館，睇到牛奶製作嘅過程。2樓展望台都好靚㗎。呢度做緊乜嘢啊？相當好氣氛喎！大家對呢個小岩井農場認唔認識呢？我哋就好認識啦，因為呢經常喺日本啦、超市啊地方呢都會見到佢啲奶製品喎。極多小朋友放電嘅地方啊，啱晒一家大細嚟玩啊！可以買下啲小食，餵下啲馬仔喎。你睇下呢啲，好似好矮咁喎。係咯，呢隻係咪侏儒馬嚟嘅咧？仲可以同佢哋影下相添啊！呢隻馬喺度扮緊斑馬喎，着咗斑馬衫嘅你。騎馬體驗呢就喺呢度買票啦，1000 yen 就係騎住呢啲有啲大馬同埋細馬。小朋友都唔怕喎，有啲馬係細隻啲嘅。嚟到近距離接觸下啲動物，的確幾療癒啊！有羊群一堆堆咁走去食草啊！就係11.9嘅餵羊時間啊，氣氛相當之好啊！叫緊啲羊出嚟啊！哇，出嚟啦！嚟啊，犀利啊！搶閘搶閘！哇！哇，好肚餓啊！得意啊！哎呀，捉住咗啊！天文館時間限定，有啲天文展睇下，地下都有啲體驗。響天文館對開呢，就有呢啲叫咩網啊？銀河啊，吊網。咁啊可以呢，俾大家呢喺度觀下天啦，同埋將自己日燒下，晒窿佢。射箭體驗500N，幾高幾大都有得玩啊！
瞓吊床嘅地方。冇事係嘛？係啊，幾好啊！呢度坐下吊床啊。係啊，OK 喎。呢度唔使日燒啊。係啊，有瓦遮頭。OK，超下都唔錯啊。3至6歲玩嘅搖搖板啊，有分㗎，千秋都3至6歲。呢邊可以玩大人嘅，直上岩手山啊！仲有車車玩啊，唔係電動㗎，係腳動㗎。玩到攰攰地，可以買啲雪糕、牛奶、乳酪、刨冰同埋小食啊！可以行住食又得，坐喺度食都得㗎。可以睇下小岩井農場重要文化財嘅歷史啊！有興趣嘅可以慢慢睇啊，仲好似玩遊戲添喎。想玩呢啲車車呢，就要喺呢度購票啦。一個人600 yen， 成家人就要2200啦。呢個 Hollow Golf 呢，就500 yen 一個人。最受歡迎嘅地方啦，就係近住大門口嘅右手邊啊。食嘢嘅地方呢，通常都係人頭湧湧嘅。睇下有咩食先。有 pizza、薯條、炸雞同埋肉包啦。啲樽裝鮮奶好似吸引啲喎。即刻就行下呢個三聯館，係 Souvenir Shop 嚟嘅噃，同埋餐廳都喺入邊啦。睇下 Souvenir Shop 有咩買啦。哇，都幾熱鬧喎。本店第一位呢，就係牛油蛋糕啦，第2位牛紋蛋糕、雜餅啊，可以解凍食嘅芝士蛋糕，有匹芙，哇，好多腸啊！有啲不同嘅奶製品食品，好多呢啲公仔、動物公仔啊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呢隻係咩嚟㗎？似牛同豬嘅混種喎。對面呢個呢，就係小岩井牛嘅餐廳喎，有燒肉食喎，好似。哇！呢個2600 yen 呢，就有牛羊啦，呢個呢淨羊，呢個就係淨牛。淨係食甜品都得喎。餐廳環境都 OK 㗎。要喺呢度攞 QR code 就去上苑牛石，就喺呢度入呢個上苑地區啊。呢度就係牛牛見學所啦。哇！啲味道都幾濃郁啊。1號牛舍啊，位置呢啲糧都有分 main dish 同 side dish 喎。有個展示館可以睇，有農場嘅模型同埋一啲歷史可以睇下，仲有啲工具，可以參觀埋3號牛舍，真係好近距離就睇到佢哋啦，味道濃烈啊！介意嘅話呢，就自己揾啲嘢塞住個鼻哥啦。呢度係2號牛舍，載住啲牛奶樽啊！交通方面呢，就喺呢個盛岡站前搭巴士，就係呢一個10號嘅巴士站。呢個10號嘅巴士站呢，就係去到呢個小岩井嘅龍巒站㗎啦。咁咧時間方面咧就可以睇得到咧，就係有9:05分啦、10:50分啦，同埋12:9嘅車程咧，就大概咧30至35分鐘啦。咁啊票價咧就係750 yen 啦。咁就睇翻回程喎，要注意翻。就10點半咧已經可以翻去站頭噶啦，盛岡站頭。最遲一班咧就係4點鐘咧，就係翻盛岡站頭嘅。如果班次唔啱嘅咧，都可以選擇搭的士嘅，咁啊大概6000 yen 度咧就可以去到龍巒噶啦。咁佢呢個起標咧就係700嘅。辛苦晒大家睇到呢度啊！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 最緊要訂閱埋啊！下條片見啦！大好き、イエーイ、大満足、わー